各位嗱，而家拍第一個片咧，就係地產造世界嘅第一輯。咁呢個片咧就係講一講啦，其實都唔係地產咁簡單，係做工作嘅辦法嗱。呢度睇到咧有一沓簿，呢度係今天寫緊嘅簿，呢本係2022年嘅呢本簿咧，2003年我喺城市地產嗰度做經紀，呢個應該仲係經紀。過2年之後咧，2005年咧應該係轉咗做 book 卡，再考多一級嘅牌嘅。咁呢本係咩咧？1996年，我喺友聯電業嗰度做工程師，嗰時候嘅 logbook 嗱，我處理嗰啲收音機啊、電視機嗰啲機殼啊，嗰啲資料啊，嗰啲模具有咩問題，要點樣去修理，叫下面啲人去改翻好啲圖紙啊，搬呢樣搬嗰樣啊咁樣。跟住上大陸開會，又係揸呢個，見老闆又係呢個，見客又係呢一個。咁及至咧呢個習慣一路沿流到咧做地產，做 logbook， 做裝修工程。嗱，呢個2003年，即係我由做裝修轉去做地產嗰個時間。03年咧，我就兩樣都做嘅，地產嘅客繼續去開發啦，裝修嘅工程繼續做。咁跟住做咗2-3年度咧，就將地產、將裝修全部絕大部分刪晒啦，除非係好熟嘅朋友去，即係人叫你幫手咁樣，咪幫佢手咯。當日張卡片我就揾得翻，呢個係唯一剩翻一張嘅啫，唔知點解咁好彩留係得一張喺度。咁呢一張講咩嘢咧？呢張講就係無論你做咩都好啊，都要 keep 一本 logbook 啊。嗱，呢一沓其實我個書房仲有一沓嘅，我攞唔晒出嚟。咁有咩好處咧？你有本 logbook 嘅時候咧，你基本上撮要嘅嘢、重要嘅嘢寫晒落去，或者你啲客戶嘅電話咪寫喺最後一頁咯。咁嘅時候咧，因為你 organize 嘅緣故啊，所以咧可以幫助你抄翻啲舊嘅資料。你突然間想揾一個客戶，突然間你想睇下嗰度嘅屋價幾多年前係幾多錢，租金係大概幾多，或者你有幾頁咧係做過啲 mortgage 嘅分析嘅，譬如你2年之後你賣咗現有嘅物業啦，又想睇翻當時嘅情形，咁你咪好方便咯，一翻咗去咁就個 calculation 喺晒度，咁係咪無往而不利啊？如果你係冇呢扎咁嘅資料咧，咁你次次都係由重新去開始，每次都係從新去開始。即係點解人哋要讀歷史就咁解㗎？因為有舊嘅個案去 reference 翻呢樣就係首先做任何一樣嘢都好，要有 logbook 寫低啲嘢點做 ，refer 翻啲嘢，有個記錄咁上下。抄翻
因為遇到問題有好多辦法嘅啫，問朋友啊，點啊，揾翻啲舊嘅記錄去睇啊，或者揾啲新嘅辦法啊，睇下而家潮流興啲咩。總之 problem solving 就係各樣嘅渠道都要去試下，同埋咧 logbook 啊不可少啊，係咪？真係冇點你㗎。嗱，好似而家今日地產造世界欄目開始，我年月日開咗呢個欄目，早上6時52分，好 detail 嘅，咁啊清楚啊嘛，係咪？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。